等咗4個月啦，終於到啦個發球機。好，開箱睇下正唔正先。另外訂多一嚿電池嘅，呢個說明書，呢個係咪 remote 咧？呢個好似係 remote 喎。白色嘅，幾靚仔啊！白色超靚仔啊！不過幾個月之後，唔知會變成咩樣啦，有可能會肉酸啊！唔襟馬扎，有雙背帶啦。我呢度擺啲波落去。今日同大家咧介紹下發球機，Lispet 嘅 Y1 啊。咁啊，首先我哋就用個 remote 啦，用個手機嘅 Apps，咁就試下 mini tennis 先。哇！哦，咁樣啊！我終於知道點解啦！如果仰角高度咧，個數目越大咧，佢就代表越低嘅，即係俾我理解啦，啱啱相反嘅。而家再試下啦。好，而家試下咧單一方向，練一個 drill exercise 先。個速度好似慢咗少少，而家試下加2格，睇下個速度點樣。個高度又唔係幾啱，咁而家再調校個高度。但係低翻少少先。今日咧就樣樣都試下，咁我而家咧就試下咧打個 smash 先，校到20、15，速度嗰啲唔改變住。
轉下 drive volley 啊！而家試下反手啦，反手嘅 drive volley 呢個係好少練嘅，個角度較翻低少少，因為嗰個速度啊、角度啊，全部都要摸索下先啊。大家好，上次咧我哋就試完個發球機啦，咁啊有少美中不足嘅，因為咧嗰日嘅時間比較短啦，同埋試下咧落大雨啊，都幾手忙腳亂嘅，咁同埋部機亦都唔係咁熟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做一個簡單嘅總結啦。咁喺總結之前咧，我都仲有少嘢想同大家分享嘅。咁我上次咧就係用呢塊 PA98嘅網球拍，咁我平時咧就用 RPM Brush 嗰隻17嘅線咧。個效果幾好嘅，但係好可惜咧，個蜜月期咧就大概2個禮拜到嘅玩完㗎啦。咁我上一次咧就試呢隻線，呢隻咧就係Telefiber 嘅。咁我試過效果咧相當唔錯㗎，特別係打嗰個 smash 啦，啪啪聲咧好硬好實咯個感覺。咁同埋咧佢嘅耐用性咧就聽講話都幾高下嘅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講翻發球機啦。咁發球機咧就嗰個重量咧就7.5 kg，咁7.5大概有幾重咧個感覺，咁係孭背包形式咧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但係我嗰日咧，我亦都試過咧擺咗50個波喺入邊啦，咁就覺得就真係太重啦。咁如果大家想用咧，就最好咧啲波就輕輕會比較好啲咯。啊，如果唔係咧，就拎個手拉車咧就會好多啦。講佢速度啦，咁有好多輕便嘅發球機咧，咁佢哋咧都係大概係30至到60咧公里咁啊，km，咁就大概咧你係同嗰個 handfeed 咧唔會相差好遠嘅。咁我揀呢個 Y1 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可以去到97個 km 嘅，97公里，咁其實我覺得都相當夠啦。當然有啲勁啲嘅可以去到120 km，但係個體積咧亦都會大好多咯。咁佢嘅基本功能咧都有上旋啊、下旋啊或者平擊球嘅。咁我其實要求咧亦都唔係需要好多嘅。咁佢亦都有15個 program 咧喺個 court position 啦，咁你可以係控制嘅。講翻佢操作啦，其實佢操作咧都算方便嘅。咁佢就跟呢個 remote 啦，咁你亦都可以咧用個手機 apps 嘅。咁我覺得用 app 咧就會比較好啲咯。你可以一目了然啦。咁我而家開俾大家睇睇啊。咁樣咧你可以咧好簡單，你就可以 control 到啦。咁當然啦，你亦都可以用個 Apple Watch 啊，但係我就冇 Apple Watch 啊，所以咧我都係用個手機嘅。咁啊用remote 當然會輕便少少啦，但係呢個我要都要學習下。因為咁少掣咧，你要做咁多嘢咧，都係有啲困難嘅。另外咧，想同大家咧講下咧，就係個電池啊。咁佢原裝嘅電池咧，就大概可以用到2個鐘頭嘅。咁我咧就 upgrade 咗。咁呢個電池咧，大家見到有一定嘅厚度啊，就係可以用到4個鐘頭以上嘅。咁我試過嗰日咧就用咗2個鐘頭到啦，部發球機，咁用嘅電量咧就大概用咗40%。咁其實咧打2次3次咧，先充1次電咧都好足夠噶啦。咁我相信大家咧都好有興趣知道個價錢啦。咁因為我就係 Early Bird 買嘅，咁個價錢咧有一個特別嘅折扣啦。咁而家都唔 update 噶啦。咁我知道咧而家都仲有少少做 promo 嘅，咁大家咧可以上去網站咧就可以睇下啦。咁我嗰陣時買咧 upgrade 咗之後，咁計埋運費咧都係5000鬆啲度啦。咁而家或者都係爭幾百蚊，唔會爭好遠嘅。如果你唔 upgrade 電池咧，就會平翻幾百蚊先嘅。
好啦，咁講講呢個發球機就好簡單啦，方便易用啦，我覺得係夠用噶，即係好似影相咁樣，你光圈快門其實已經夠玩啦，但係而家好似玩電腦咁一樣啦。咁我講講發球機嘅好處啦。咁或者大家都有啲朋友幫你 fit 波，咁我自己都有個 hitting partner 啦，咁佢 fit 波都好準嘅。但係佢唔係成日得閒噶嘛。咁我有時揾其他 friend 咧，有啲朋友都好熱心嘅，但係咧佢哋都係未必係咁理想啦，因為咧佢係打波叻，打波叻同埋 fit 波好唔好咧係兩樣嘢嚟嘅，係完全兩樣嘢嚟嘅。咁如果佢 fit 波冇一個節奏咧，或者咧嗰個準確度唔高咧，咁你自己咧係練習嗰陣時咧就事倍功半咯。所以咧有個發球機咧就係有一定嘅幫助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亦都有少少壞處啦。咁壞處係乜咧？你揾唔到藉口唔練波咯。咁大家記得要多啲練波啦。今日講到呢度先啦，拜拜。